2011年第39條 MC。嗱，咁呢條 MC 咧，佢就問以下邊個數係最細嘅？其實要做呢條題目咧，個踢呢就唔難。咁但係如果冇做過嘅話咧，嘗試走去用計數機撳咧，就應該係撳唔到嘅，除非你部計數機真係可以 store 到好大好大嘅數啦。咁其實個踢呢就完全唔難嘅，咁要記一記佢啦。咁其實原來係個踢呢係點咧？我哋可以 take 個 log，take 個 log 佢咧，咁就我哋就可以將啲好大嘅數變翻細。咁所以咧，其實以前古代咧，咁未有咁發達嘅計數機嘅時候咧，啲人咧去計啲好大嘅數咧，咁會嘗試用個 log。咁呢個就係 log 佢嘅發展歷史嘅一啲少少嘅資料啦。咁其實如果用個 log 咧，有啲位咁大家注意翻咁其實 log 一個 a to power b 咧，其實就會等於 b 乘翻 log a 嘅。呢個一定要知嘅。咁其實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property 去計咁而家咧呢四個數咧咁咧就會分別變咗咩咧咁我哋其實全部數我哋 take log 佢因為 take 完 log 咧出嚟個數咧越大，即係原本個數越大即係佢哋take 完 log 出嚟個數同埋原本佢個數咧係成一個正比嘅關係嘅。OK， 咁所以咧呢個我哋 take log 咧，咁就會變成1811乘翻 log 嘅1234啦。B 個 take log 就1711乘翻 log 嘅2345啦。C 咧就係1511乘翻 log 嘅3456啦。D 咧就1411乘翻 log 嘅7890啦。OK，咁如果而家咁樣咧，呢啲數咧咁就可以用計數機撳啦咁一撳翻出嚟應該就係第一個係598啦跟住就係5766啦，跟住5347、5499啦。咁佢問邊個數最細？咁四個數睇，呢個係5347最細。咁因為佢 take 完 log 最細，所以佢原本嘅數亦都應該亦係最細嘅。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C 啦。咁有呢條題目咧，你話我唔想 take log 喎，take natural log 得唔得？都冇問題，一樣啱嘅。